承繼住上一集，我哋而家就上船去塔斯曼尼亞嘅東南面 Bruny Island 啦。勁大咯，好多車，8架車度，1、2、3、4有4行，你可以上去坐啊，坐低食下嘢啊，有廁所。其實好快到嘅就20分鐘嘅船程，有室內嘅船艙咯，嗰度就。哇！我哋架車啊，到咗 Bruny Island 啦，15分鐘都到，差唔多啦。都想講成個出發嘅過程呢，都係好方便快捷啦。去到碼頭嘅時候呢，會有個人睇下你係乜嘢車型，要俾幾多錢。咁呢一張 ticket 呢，記得保管好，因為你回程嘅時候呢，都需要用上嘅。上船嘅第一站呢，就係去 Gatshak 呢個地方啦。咁佢呢，就係專食蠔嘅，而且係有品質嘅蠔。我哋前面好多人，啱啱落車嘅伙伴。整蠔嘅可能。呢度除咗有好多紀念品可以買啦，我哋仲可以即場睇到佢哋點樣去處理啲生蠔。咁但係我哋食嘅時候呢，就冇呢度 show 出嚟嗰啲咁肥美啦。即係320蚊港幣。可以坐呢啲吧台呢，就 chill 啲咯。不過呢，其實我想講呢度好食風，大家一定要着衫。即係最價值連城嘅3文魚啦。試晒咁多樣之後呢，我得出一個結論，就係淨係食佢嘅生蠔就足夠啦。之後幾分鐘嘅車程呢，就嚟到 Bruny Island 好出名嘅芝士王國啦。咁佢呢，就係專食芝士同埋飲啤酒。你平時冇飲酒都好似飲咗酒咁噶啦。呢度有各式各類嘅芝士啦，所以咁多位中意芝士嘅朋友呢，就不妨嚟呢度睇下同埋試下啦。咁我同黃生對芝士呢都冇特別大嘅興趣，所以入嚟參觀下就算啦。好，小心經歷咗呢一個 disaster。唔飲啦，9蚊一杯喎，好平啫喎，50蚊一杯酒，好細。走咯，參觀完畢。呢個就係咁一杯酒，跟住佢係55蚊。係55蚊澳紙係嘛？我嚟到下一站啦，佢哋黐住晒嘅啫，全部如果揸車都係幾分鐘，你行路都係10幾分鐘路程。呢度係 Bruny Island 嘅 Honey， 唔知叫咩 Bruny Island Honey 就係咁啦。呢度佢都真係好 smooth 嘅。喺度咁多嘅你食唔掂先。Is that good? Oh, ready to see the beast? 噔噔噔噔！哦！我諗呢度應該係大家會買到最多手信嘅地方。咁而我自己就覺得 Summer Blossom 同埋呢一個 Leatherwood 嘅口味呢，就會比較易入口啲。咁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大概港幣就45蚊左右，250 gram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咧，只要你將1斤倒落個杯度咧，然後將啲凍水咧就倒落去，然後你就將個都係咁揈圈咁樣轉佢咧，跟住你見到佢會出現咗一啲蜂巢嘅形狀咧，嗰啲就係真嘅蜜糖，1斤仔咧好少得㗎啦。咁然後啲水咧啱啱好 cover 到少少嘅蜜糖，你再咁樣轉就會見到㗎啦。
之後我哋就沿路出發去呢一個 Bruny Island 最有代表性嘅地方啦，就係望到 Durneck 嘅觀景台。咁上到去呢，就會見到呢一個海灣就分出咗兩邊唔同嘅海，一邊呢就係深海，另一邊呢就係淺灘嘅沙海。咁上到去嘅時候呢，個風力唔知點解突然又變咗啦，佢變咗好似10號風球，可以見到我哋係有幾咁之狼狽。我想講個風力真係超級大，大家要有心理準備。呢度嘅天氣呢，真係估佢唔到嘅，本身可能就陰陰天，有少少雨，突然之間呢，就10號風球，再下一秒呢，可能就突然好天，真係冇人知。終於經歷咗10號風球，差唔多啦，吹走個人啦，真係。邊度啊？哦，嗰啲應該係唔係嘢嚟㗎嘛？放大嚟睇下。哇！係啊，幾好啊！你去過去睇下好唔好啊？喂，企好啊！嗰啲海度係雀嚟嘅，因為一影佢跟住識飛嘅，豐盛嘅感覺啊！我哋只係離開咗5分鐘，佢就已經變咗咁好天啦，真係好難估啊！我哋而家又再次上返去啦。我哋揸車去燈塔嘅時候呢，終於俾我見到袋鼠啦，係我成個 trip 裏邊第一次見到生勾勾嘅袋鼠，而唔淨止係路邊嘅屍體。終於見到啦！之後臨近日落嘅時段呢，我哋就去拜訪呢個燈塔啦。我覺得日落嘅時段去呢係比較舒服啦，同埋佢嘅景色呢都係好迷人，仲有個停車場可以望住佢嘅日落，非常之浪漫。老鼠嗰啲friend 咯。覺得係你成程嘅車程，你都係會好多嘢睇咯，啲景色又靚啦，跟住你最主要你又要喺度揾啲動物喺邊度啦，又要小心，成程車都係充滿住好奇心嘅。對於我嚟講係。俾人攞晒，俾人買晒啦。呢個咧，係啊。我哋而家12點幾嚟到，前面已經有2架車。哇！咩係10點鐘喎？但而家都仲有好多麵包。佢哋好興奮啊！而家都係朱古力嘅麵包。哦，chocolate biscuits 呢個係好多人。哇！攞住勁多，攞住勁多。今晚呢，我哋就係 wild campsite 啦，即係代表冇電冇水，靠我哋自己本身嘅儲備去度過呢一晚。去到嘅時候呢，仲見到呢一隻袋鼠仔，超級好奇，唔驚人。咁我覺得呢，傍晚嘅時段呢，係會見到好多袋鼠嘅，咁大家就把握機會啦。Hello。
講真，夜媽媽要出去呢一個森林呢，又唔知出邊有啲乜嘢係有少少驚嘅。唔係，我係超級驚咯，即係如果冇人陪住呢，我係一定唔會出去。不過冇計啦，我哋要出去放翻啲水管，仲要閂蓋開蓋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。而家乜都冇用，我就用 iPhone 影嘅咋。風筒冇電啦，又唔水咧，又要慳住用。咧佢係出面有得 fill 水嘅，不過咧嗰啲水好似好污糟，我又唔敢用。寫到明污糟啊？未必符合 standard 啊，今日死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係慳住用啲水。但係咧，我哋而家沖晒涼啦，都已經仲係有4格水咯，即係其實仲有好多水。係咁。